哇，呢種景觀係咪你中意嘅呢？又可以睇到一線嘅海景啦，同埋咧又可以睇到呢個遊艇碼頭，成個景觀佢係多重元素嘅。大家好啊，我係姊妹。咁今集呢個視頻呢，我係嚟到咗我哋合正東部灣嘅二期啦，同大家分享一套111方嘅大兩房嘅單位吓。咁當時呢個業主買過嚟嘅時候，佢就係打算佢嘅仔喺深圳上班啦，然後間中過嚟呢邊住一下子嘅。但係呢，佢仔後邊又因為呢個工作嘅調動啦，就翻到湛江嗰邊嘅，咁而家係長時間冇過嚟呢邊住啦，所以佢就想要放出去，都係因為佢長時間冇過嚟住，佢屋入邊呢個保養咧就比較差啲啦，都需要我哋自己買過嚟之後，需要自己去執一執下佢吓。但係佢嘅價錢係非常之唔錯嘅，咁現時一個總價咧係408000嘅，比我哋其他而家賣緊嘅一啲就二期呢邊嘅兩房單位都係比較平咗好多嘅，而且咧呢套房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佢係一個中層嘅位置啦，成個我哋東部灣最值錢嘅呢個景觀都係盡收眼底嘅，一線嘅海景啦，同埋我哋呢個遊艇碼頭。而且咧，我哋成個呢個別墅嘅景觀都可以睇到成個視野非常之闊落，同埋我哋右手邊咧又可以睇到呢個山景嘅，所以呢個景觀真係超級唔錯啦。然後咧，佢呢個露台係做咗一個轉角露台嘅，成個露台呢邊嘅一個開間係去到2.5米啦。唔係開間係深度，然後佢有一個開間嘅話係有差唔多有7米咁闊嘅，所以成個露台呢度可以自己到時做翻一個茶台啦，或者餐廳呢度都係得嘅。同埋咧，佢右手邊呢度當時業主佢買過嚟之後咧，佢呢邊係做咗一個風窗，係打算喺呢邊做翻一個廚房嘅。但係我覺得佢呢個設計就唔係幾好啦，因為呢一邊咧佢係潮西嚟嘅，如果係中午做飯嘅嗰陣時嘅話就太曬啦。咁我都係有呢個買咗呢種單位嘅業主啦，佢係咁樣設計嘅，就係喺呢邊做翻個廚房，因為我哋燃氣咧係到咗我哋呢邊嘅一個露台嘅，咁呢邊作為一個廚房嘅位置，然後嗰邊有個走廊位置咧可以作為一個通道啦，去到我哋第三間房。點解係第三間房咧？111方只有呢個兩房啊，但係我同你哋講下吓。有個業主咧，佢係喺呢邊就我哋原始呢個窗台呢個位置啦，就做咗一個轉角嘅櫃仔啦。咁呢一邊可以作為我哋第三間房嘅一個位置，採光又唔錯啦。咁呢個門咧就可以直接從我哋露台嗰邊入嚟呢個單位，就唔使全開門啦。咁呢一邊一個櫃仔啦，可以作為一個收納空間嘅。咁我哋前先睇一睇我哋呢個客廳嘅呢個即係真係只有我哋合正東部灣呢種110個方嘅
兩房單位先可以做到咁大嘅廳。呢個廳咧，佢開間都係差唔多有6米咁闊嘅。咁好多買我哋呢種兩房單位嘅呢個業主咧，都係睇中咗呢個廳啊。咁呢一套房咧，就入邊佢保養咧真係唔係幾好啦，因為佢地板個天花啦，同埋佢牆身啦，都係比較差一啲嘅。譬如我哋呢一邊啦，就有反間呢個現象咧，因為佢出邊有啲滲水入嚟之後咧，呢度就甩咗皮啦，同埋咧佢呢個放咗我哋雪櫃呢個位置嘅頂都係甩咗嘅，所以我哋買過嚟之後咧，需要自己花翻個成本去重新裝修下佢啊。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入門口呢個位置，我覺得呢個業主比較大晒啦，因為佢呢度走廊位置佢自己係封翻咗一個門啦，同我哋原本嘅呢個走廊位置利用起身，咁佢空間就大咗好多啦。咁呢個係我哋主門嘅呢個位置吓。咁第一間房咧係我哋右手邊呢度，佢呢間房就比較新啲啦，就未話好多地方需要去執佢。其實都係維持呢個原狀去用都係得嘅。咁呢一度可以睇到我哋後邊嘅呢個山景啦。房間咧佢係放咗一張米5嘅床啦，同埋咧佢呢度係一個簡易嘅呢種衣櫃喺呢度呢個位置，就比較新啲。如果呢個房間我哋就需要買翻啲床啊，或者係衣櫃就可以嘅啦。咁呢個係我哋衛生間呢一邊啦，佢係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同埋呢個衛生間咧佢係帶咗個明窗嘅。咁呢一邊嘅一個光線啦，同埋空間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同埋馬桶呢個位置。咁呢一度咧佢天花板呢種叫咩啊？鋁扣板就甩咗少少啦，咁到時安上去就得。衛生間呢度係冇呢個漏水嘅情況啦，同埋呢度係星盤呢個位置，咁星盤呢度咧都係冇咩漏水嘅，就只有我哋主人間呢一邊啦。咁主人間呢度真係需要去大執佢啦，因為呢一邊咧係甩咗好多呢個牆皮啦，同埋係有少少呢個滲水嘅情況嘅。同埋我哋呢一邊，咁挨住呢個衛生間呢度啦，都係有呢種反間嘅現象啦，所以咧呢個主人間需要去執佢啦。咁放咗一張呢種呢個係米5嘅床啦，同埋呢個衣櫃都係擺得入嘅。咁主人間呢個空間其實都係比較大啲嘅，同樣都係睇後邊嘅呢個山景啦。咁就算佢再加多一間房，就係呢邊呢個位置加多一間房嘅話，咁佢成個空間都係比較闊落嘅。如果你唔想要咁多房間嘅話，咁維持住我哋原嚟嘅兩房單位，其實都係好唔錯啦。即係最重要就係佢呢個單位嘅景觀真係超級靚啦。但係買咗呢個單位之後咧，就係有個問題啦。啱先都一直講緊啦，呢套房即係需要我哋自己去帶執下佢先可以用翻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位於我哋呢個山頂上呢個位置嚟嘅。合正東部灣成個小區咧，佢係做得非常之大嘅，社區比較大咧，所以我哋呢個位置行到我哋呢個小區門口嘅話係比較遠嘅。咁喺呢邊生活嘅話，就需要我哋自己買翻嗰種電車啦，或者自己有部車先方便嘅。咁同樣咧，我哋自己物業啦有呢種環線嘅電車可以免費接送我哋業主喺呢個單位啦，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嗰個沙灘或者嗰個業主飯堂嘅。啱先冇講到啦，我哋合正呢度咧係有個業主飯堂嘅，咁600蚊啦，一個月可以食到一日3餐呢個餐食嘅。就我哋呢邊嘅業主啦，都可以辦呢種業主卡啦，喺呢邊食嘢。如果你唔中意做飯嘅話，咁都可以咁樣操作啦。咁我哋小區入邊咧，其實都係有呢種餐飲喺呢邊開緊嘅，就係我哋下邊呢個商業中心嗰度啦，有呢種海鮮飯店啦，同埋呢個早餐鋪啦，同埋呢個宵夜檔啦，或者你想要飲翻杯呢個下午茶，咁我哋商業街嗰邊都係有呢種餐吧喺
俾到我哋去享受嘅吓。咁就呢邊嘅一個商業就比較少啲啦，可以想要多翻啲選擇啦，需要去到我哋十里銀灘三期嗰邊嘅。咁我哋小區入邊都係有呢種車可以通到我哋三期嗰邊，就係春臻通啦，5蚊一人我哋就可以出到我哋十里銀灘三期最繁華嘅地方啦，或者咧可以想要搭翻我哋呢個京橋巴士都可以通過呢個春臻通，5蚊一人就可以出到嗰邊，接翻我哋呢個京橋巴士翻到呢個蓮塘口岸啦，或者係路口岸啦，去翻我哋香港嘅。咁呢個交通成本就係30蚊一個人啦。咁我哋小區咧，佢係比較安靜嘅，因為佢密度係做得非常之低咯，就比較適合中意安靜嘅呢個喺呢邊住嘅人啦。咁我哋小區入邊嘅一個配套其實都係比較多，因為我哋樓下咧嗰邊就係我哋沙灘啦，同埋最大嘅一個遊艇碼頭，一配套喺呢度。仲有咧，好受我哋小朋友歡迎嘅一個地方係下邊仲有一個8000方嘅一個水公園啦。咁我哋每一戶呢個業主都係有呢個免費嘅次數啦，喺河嗰邊游水嘅，其實都係可以嘅啦。咁我哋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如果係漏咗有其他冇講完嘅，想要了解更加多呢個詳細嘅資料咧，都可以私信翻俾我。咁上邊呢個二維碼咧可以掃到我嘅微信啦，或者係 WhatsApp 都可以直接聯繫到我嘅。咁我哋呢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